早晨咧，我又嚟行山啦。今日天氣非常之熱啊，又潮濕。我行咗4公里都未到啊，就好攰啊。今日嘅狀態真係麻麻地啊，唔知係咪天氣潮濕嘅原因咧，成個人好攰，好唔想喐。所以而家行到4公里未夠就坐咗喺度啦，唞下先。今日應該都夠數噶啦，唞一唞落山。而家坐咗喺山嗰度，山邊馬路邊。山邊，坐喺山邊，4公里未夠啊！唞一唞，準備落山。落山啦！睇下春天嚟啦，春天到啦，你睇下。哇！成個山綠油油嘅，幾靚。啲樹咧，新鮮出芽嗰啲樹，紅色、黃色、綠色，好靚。時間總係過得好快，放假一日又到咗尾聲啦。今晚都幾豐富嘅，芹菜炒臘肉，嗰個乾葱頭啊，整個豉油汁啊，白十蝦，跟住白十青菜，都算豐富啦。嗰啲臘肉有啲肥啫，盡量少食啲啦。開始煮啦，而家美女廚房。蒸雜菜，烚完菜攞啲水嚟烚蝦。再落埋啲蝦，烚蝦要細火慢慢浸啊！唔使冚蓋㗎，冚蓋又腍㗎，唔爽嘅，浸多佢幾分鐘。可以啦，逐隻夾啊！整個乾葱頭。
嗱，呢個豉油要係點蝦嘅，攞埋啲臘肉，同埋啲西芹。唔使落味㗎啦，啲臘肉咧有味㗎啦。正啊，係咪好有食慾咧？開飯啦，開飯！西芹炒臘肉，十油麥菜，水十蝦，仲沖咗一杯百香果水。哇！正啊正啊正啊！開飯開飯開飯！好味好味。隻蝦，好味，爽甜嘅啲蝦，哇，超正啊！好味。非常之正啊，爽甜脆啊！呢次買啲蝦真係好靚，買得好新鮮。
我要慢慢享受啦，拜拜。